大家好，我叫妹妹。我叫家姐。我同妹妹今日嚟到綠在池鎮，想拎啲膠樽嚟回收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儲落咗好多膠樽，啲膠樽脹卜卜，擺滿晒成個籃。係喎。咁如果我哋就咁將啲膠樽放入個回收箱，咁咪會好快爆滿咯。咁點算好呢？唔使驚，因為我哋有一個秘密武器，只要我哋識得扭埋一嚿就得㗎啦。第一步，膠樽要洗乾淨同埋清空。第二步，打開個樽蓋，然之後用力扭，然之後閂翻個樽蓋。第三步，放入個回收箱就搞掂㗎啦。原來咁多個膠樽扭實咗之後變到咁細，慳咗一半位啊！係啊，咁回收車就可以裝咗個膠樽，唔使行咁多次。當我哋每個人都咁做就慳位又環保。